哇！終於有架30S話熱狗過嚟啊！啊，大家一齊起哄啊！今次希望啊，旅途愉快啊！終於有着落啦，我哋。有車嚟啦！有車嚟啦！喺邊度啊？黃埔話出緊嚟，佢話。你又話係嗰個遠比較大嘅可能佢講明嗰一條線一路就1、2都唔理。唔係啊，你咁多人冇可能再試。依家架車就過到嚟啊！喂，睇住啊，睇住啊！睇住！好嘢！啊！今日最後已經係最後一單啦，已經係最後噶啦，好嘢！黃埔啊！加油啊！架車嚟咗黃埔啊！係啊，590啊嘛！啊，就算唔去廁所都抵嘅今次啊！嚟咗啦，唔去趕啊嘛！咦？好嘢！